弟兄姊妹平安，我哋咧又嚟分享日津真道，作主門徒。記住咧，我哋有一個使命啊，一生領60，世代傳承。不過咧，我哋要做到呢個使命咧，真係要喺上帝嘅話語嗰度咧下功夫俾上帝嘅話語咧去教導我哋，同埋俾我哋咧有力量啊！咁我哋咧就繼續去睇約翰福音咧15章1至17節呢段好重要嘅經文，枝連葡萄樹嘅比喻。咁呢段經文咧就分做3大段啦。咁我哋琴日咧就已經係我哋分咗3日將第一段咧去講完，因為第一段裏面有3小段啦。咁所以咧，我哋分咗3日，有一日咧就講1至3節嘅，有一日咧就講4至6節嘅。琴日咧就講7至8節。今日咧就會希望去進入去講呢個第2嘅大段，常在主嘅愛裏。不過咧，我哋溫習下先，一個屬靈生命成長嘅進路啊。呢一樣嘢咧，我好想一再去重複。我好想你咧係即係俾我吟沉到咧，你就入晒腦吓，好緊要啊！起碼對於我嚟講係好緊要，好緊要。如果你話你想了解下牧師、女牧師吓，佢點樣咧靈命成長嘅咧吓？咁如果你係記得到咧呢一個嘅分享咧，咁你慢慢去諗下咧，你可能可以掌握到或者你都可以參考下噶噃。首先咧，我哋呢一度咧有一個會幕嘅圖啦，亦都係聖殿都係根據呢一個嘅模式咧去擺放咧銅祭壇啦、洗作盤啦、陳設餅桌子同陳設餅啦，當然你咪陳設餅啦，即係陳設餅桌子上面有陳設餅嘅我意思。跟住有金燈台啦，跟住有個金香爐，然之後有個幔子係隔開咗咧，入面咧就係至聖所咧，就有約櫃嘅。無論會幕，無論聖殿咧，都係咁嘅。咁我哋咧就好想入去親近神啦，係嘛？所以咧由呢個東邊咧就係進入會幕啦，有個門口嘅或者進入聖殿啦。首先我哋去到咧係一個咧開放嘅空間呢一度咧有個銅祭壇喎呢個銅祭壇咧就係代表咧耶穌基督好似一個咧被殺嘅羔羊為我哋而死，咁佢嘅血咧可以洗乾淨我哋。所以我哋第一樣，如果我哋想親近神、想靈命成長，第一樣嘢咧，我哋必須要有靈命先，即係我要重生得救有靈命好緊要冇呢樣嘢咧就冇後面噶啦。咁你話我已經重生得救咗咯好開心啦咁樣，但係咧你要咧係潔淨自己噶去到個洗作盤即係由呢個銅祭壇咧就去到個洗作盤。咁祭司咧要喺度洗乾淨自己咧，潔淨自己先可以入去咧呢個聖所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話第2點好重要咧，就係日洗腳污。意思就係話你隨時咧一有機會咧，你就要確保自己係潔淨嘅，唔好拖到另外一日唔好咧拖到咧唔知幾時因為一旦你咧係有腳污咧，你就同主冇份咁你同主冇份，咁你點樣能夠繼續向前行咧？係咪唔可能嘅。所以我哋唔好咧，俾我哋嘅罪污咧，我哋嘅腳污咧，影響到我哋就係停咗喺呢個聖所嘅外面因為只係洗作盤喺邊噶，喺外院噶嘛，係嘛？我哋唔好喺外面，我哋希望能夠入到去聖所咁所以咧日洗腳污好重要嘅
咁有好多弟兄姊妹同我熟咧，佢都識背噶啦，日洗腳污。咁我聽到我都好開心噶。當你入到聖所咧，你同主係有份咧，你好似枝子連喺葡萄樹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咧食到呢個陳設餅啦。呢個陳設餅咧就係代表咧我哋每日嚟到食生命糧咁啊，亦甚至乎係每時每刻咧都有主嘅話喺你嘅心靈裏面最好啦，係嘛？咁你最起碼咧每日嚟到食生命糧，大家都知道呢個係我好重視噶啦。我哋要每日好好地嚟讀聖經嘅。咁而且咧，淨係讀聖經係唔夠嘅，所以喺呢個陳設餅桌子嘅對面咧，係有金燈台噃。金燈台代表咩咧？就係日津主道啊！你讀咗聖經要遵守啊嘛，係嘛？哇！呢一個先係有福噶，你淨係讀聖經唔遵守就唔夠噶。如果一個人咧實實在在遵行主嘅道咧，真係有福啦！呢一個係一個最大嘅福氣嚟嘅。咁而且佢咁嘅時候咧，就蒙聖靈同埋聖道去光照佢啦。喺佢心靈當中咧，就好似有一個好明亮嘅燈台，因為有咗主嘅話語，佢嘅命令又去遵守嘅。呢個人就係愛主嘅，愛主咧就一定蒙天父去愛佢，主亦都會愛佢，而且咧向佢顯現喎。咁呢個顯現咧就好似喺你心靈中咧一個光照啦，你就係哇，本來睇唔到㗎，你而家睇到啦。呢個聖經原來係咁解㗎喎，原來天父係咁㗎喎，原來主耶穌係咁㗎喎。咁你係更加認識天父，更加認識主耶穌，你亦都係更加經歷咧聖靈藉着聖道嘅光照喎。咁呢個好緊要嘅，你要咁樣咧，所以先至能夠繼續咧向前行。想唔想繼續向前行啊？我哋好想入去至聖所噶嘛，係咪？不過入去至聖所之前咧，有一個金香壇啊。咁呢個金香壇係代表咩咧？就係代表咧祈禱喎。想唔想你嘅祈禱咧，好似喺呢個金香壇嘅香啊，能夠一路咧升到去天父上帝嘅面前咧？想唔想咧？如果想嘅話咧，你就要係起碼行咗前面1、2、3、4個步驟。你嘅進路咧，首先你要係重生得救嘅基督徒啦，你要係保持自己咧聖潔唔好犯罪啦。你要每日讀聖經，同埋真係去遵行主嘅話語啦。如果係咁嘅時候咧，你嘅祈禱咧，你就係按住主嘅真道去祈禱啦。你唔係咧按住自己嘅私欲妄求亂咁去求噶啦。你呢一種嘅按住主嘅真道，唔會去妄求嘅祈禱咧，就叫奉主名嘅祈禱。咁你祈求咧，上帝就垂聽。你嘅祈禱咧，就好似呢個金香爐嘅香咧，係升到去上帝嘅面前咧，蒙上帝悅納嘅。咁你有咗呢一個嘅同上帝嘅關係咧，咁你繼續咧，你就可以進到上帝嘅面前啦。不過咧，你要經過一個幔子。呢個幔子咧就係一塊好大好大塊嘅布啊，佢就係隔住咗喺呢個聖所同至聖所當中嘅。咁個幔子係好大塊，用人手係冇可能咧係整爛佢嘅。不過耶穌基督釘十字架斷氣嘅時候咧，呢一塊幔子咧就竟然係本來擋住咗聖所同至聖所嘅，係咪？從上到下裂開咗咁所以咧就冇擋住到啦。我哋咧就好似有一條活路咧，可以到上帝嘅面前咁你話彼得呢個希伯來書講咗啦，係嘛？我哋而家咧就隨時隨地咧
可以去到呢個施恩座前得憐恤蒙恩惠做隨時嘅幫助噶喎，咁樣咁咪好好啦，咁樣係咪？咁其實咧又啱又唔啱喎？點解啊？因為你首先梗係要蒙寶血洗淨啦。咁你係咪蒙寶血洗淨之後，你就即刻去到咧呢個施恩寶座前咧？係咪即刻去得到咧？嗱，如果你係一個真信主嘅人啊，你唔係講下嘅，你冇可能容許自己有腳污啊！如果你成日都容許自己有腳污嘅，喂，咁你係咪真係悔改咗嘅咧？如果你唔係真係悔改咗，你係唔可以蒙寶血洗淨嘅噃，明唔明白啊？如果你真係好想到上帝嘅面前，你梗係願意讀聖經啦，係嘛？你點會成日都唔願意讀聖經咧？同埋你好想去到上帝面前，你梗要去聽佢嘅話噶嘛？如果你唔聽佢嘅話，你唔行佢嘅旨意，你去佢面前做咩嘢咧？同埋你去佢面前，你咪好驚咯。啊，因為你唔聽佢話喎，係嘛？咁所以咧，我哋一定係會日津主道咧。我哋心靈裏面係會有聖靈俾我哋，好似一個燈台點亮咗嘅亮光噶。咁你都咧係會祈禱噶，係嘛？唔通你話我去到上帝面前咧，我唔祈禱嘅咩？嗱，我哋好多時聚會開始前啊，係嘛？我哋都會祈禱噶，係嘛？好多時去到上帝面前，第一件事就乜嘢啊？祈禱咯，係嘛？唔會話哦，好似咧若無其事啊，哦，我去到上帝面前咯，咁樣唔會咁噶，吓，咁所以一定係去到金香壇咧。而且你係按住主嘅真道咧，去奉主嘅名祈禱噶噃。嗱，咁樣咧，你先至係去到咧上帝嘅面前啊。咁跟住哇，好寶貴啦。跟住我哋可以去到施恩寶座前啦，即係希伯來書講啦，得憐恤做隨時嘅幫助啊。咁啊呢一度咧就講到咧，我哋可以蒙天父啊，使到我哋屬靈生命成長造就調教修理我哋咧以致我哋能夠咧做乜嘢咁我寫清楚啲先吓。我想補充做真門徒我哋呢一個嘅系列咧都係好強調咧，我哋咧係要做主嘅門徒啊嘛，咁又要做真嘅門徒咁咧你就可以咧結果子啦。從你係唔係能夠結果子咧，就知道你係咪真嘅門徒因為咧，原來真係好多人係自己呃咗自己，自己都唔知自己以為自己係主嘅門徒係基督徒但係咧自己又成日有腳污又唔日日睇聖經又唔去遵守主嘅道又唔好好地去祈禱按住主嘅旨意嚟到奉主嘅名祈禱淨係有事嘅時候就求主幫咁樣，當主咧好似一個咧阿拉丁神燈咁咁咪如果係咁，你真係要諗一諗，檢討下嘅。你間中好軟弱嘅時候係咁，我哋可以理解啦。但如果成日都係咁啊，真係好奇怪噶係嘛？我哋應該係可以保持住呢個狀態隨時隨地你個狀態保持住，時常好似枝子連喺葡萄樹，時常咧好似咧喺呢個屬靈生命成長嘅進路嘅好嘅狀態咧，你咪可以隨時隨地嚟到施恩寶座前啦。咁你就得到憐恤蒙恩惠，而且咧係天父咧會使你嘅屬靈生命咧一日一日一日咁成長，慢慢去造就你、調教你同埋修理即係呢個係一個比喻咧，葡萄樹與枝子嘅比喻，修理我哋，使到我哋能夠做一個真嘅門徒咧，能夠結出果子咁而且我哋希望點一生咧就係結咧
30倍啊、60倍、100倍啊！我哋希望咧係能夠咧一生領60啊嘛，係嘛啊？咁啊領100就最好啦啊！咁咧希望咧大家係能夠咧唔好嫌牧師嘥氣啊！你話牧師你好似講咗兩三次嗱，重要嘅嘢咧當然係要講幾次啦，係嘛啊？咁啊由第一、第二啊一步一步行啊呢一個進路，咁你要保持住咧呢一個嘅屬靈生命嘅狀態啊，咁咧你就可以去到天父嘅面前咧，係俾佢咧係使你生命成長啦，好嘛？咁咧好想咧今日咧又沉氣啲啦，今日都冇機會講到常在主愛嗰個第二段經文添。今日咧就想咧你咧係再一次好深刻記得，好盼望我哋咧從會幕同埋聖殿嘅規範咧，可以好具體咁樣去明白咧真葡萄樹咧同埋門徒嘅比喻而且咧呢個係我哋咧屬靈生命成長嘅一個咧進路嚟噶，一個秘訣嚟噶，好唔好好啦，咁咧我哋每日咧都係希望20分鐘內啦，所以我哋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咁我哋下次先至繼續去講咧真葡萄樹呢一個比喻嘅第二段經文常在主嘅愛裏，上帝賜福俾你。